球字係寫得最好嘅，球字冇乜問題。球字我會話係寫得最好嘅一隻。咁咧，如果就咁望落去啦嚇，個忽字同埋個富字係會今日嘅重點，其餘嗰啲咧我望落嘅結構都唔係話太大問題啊。嗱，個色字咧一樣啦，一樣都係腳長。忽字橫部去橫畫咧會比較聚攏，都係嗰句，去橫畫聚攏得比較犀利嘅，可以推高翻少少。咁你望到我呢度夾得緊好多，咁咧同個兒字差唔多寫法嘅，你可以參考兒字嘅寫法。咁我呢度同個貼一定有出入㗎啦，又係頭短啦，腳長啦。OK，梅字咧個木字邊咧，通常嚟講我哋會話有一個咁樣嘅關係嘅，就係我個橫畫喺度啦，然後呢一撇就喺度圓。OK，咁右手邊咧，主要係我哋上高呢度可以拉低佢啊，或者拉長啲，拉長啲嚟寫會好睇啲。個生字可以參考一下個上字，一樣啦，都係橫畫寫重啦。然後咧，我哋攞翻同一個起筆，咁咧整體嚟講，佢都係有少少扁扁地嘅，就知道。個富字咧同個嗌字其實好似嘅，就係因為佢係隻字比較細隻啊，你都會望到。如果你對比個主字嘅話咧，佢係細隻好多，同埋主要係呢隻字睇唔清楚。呢兩點咧差唔多高嘅啫，然後反直角地佢會喺呢度落筆，係咪？富字，咁你睇翻個貼啊，佢都係好近中間嘅，調翻轉頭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係睇翻個貼嘅話，佢應該會高翻少少先佢個起筆。咁個拔字一樣啦，都係我哋有翻呢一個嘅關係會好啲。呢個於字都係，呢個就字都寫得好。有冇轉字重咧？然後咧又係比較腳長啦，係咪？咁啱啱有講過佢左上角會重咧，所以右下角都會一齊重。我唔係好確定有冇呢隻字添，我心諗。咁咧就嚟到你嘅字韻啦，呢度。咁咧因為字韻咧，我哋唔適宜講太多字啊。我就講一個最明顯嘅刺字先。上次嘅刺，咁樣咧個刺字咧，我哋會知道佢個背字係比較窄啦，係咪？佢嘅義字咧，通常嚟講佢會闊少少嘅，就咁睇佢都闊啦。所以其實我哋係可以寫窄啲先，係咪？咁你呢個你都有做到嘅呢個。然後我哋通常嚟講個日字咧，我哋會寫得好高嘅。你可以當係變異體，中間寫一點啦，然後我哋就咁駁落去。你寫打橫 OK 冇乜問題嘅，只不過我哋會差唔多去到呢個位，然後斜翻入去調翻轉。OK，同埋又係試過上呢個空間均勻，咁呢個刺字差唔多咁樣寫就 OK 噶啦。咁你會望到我整體嚟講會壓得好低嘅。呢一個橫折鈎，彈字嗱，彈字我有少少懷疑係咪寫錯字啊？其實個彈字係咁寫嘅咩？嗱，我照你嗰個寫啦，唔緊要啦。就算錯字都係照寫嘅啫。咁咧，你一定會望到就係
嗱，你寫出嚟都係㗎啦，個木字係特別窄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右手邊咧應該要寫翻輕手少少啦，整體都。你中意中間寫個口字 OK 嘅。咁你會望到第一環唔好過窄啊。日字筆畫少啲，可以寫重啲。然後最底嗰環咧就可以重翻少少啦。咁咧你就會望到咧，如果我咁樣寫嘅話咧，隻字稍微唔會有呢個梯形嘅，唔會咁梯形啊。如果太梯嘅話咧，佢會有少少想冧嘅跡象隻字。咁我哋會盡量避免呢啲嘢嘅。好長，係咪？然後咧，我哋啱啱有講嘅右手邊通常坐翻底，係咪坐翻底？咁你亦都會望到隻腳會長啲啦。咁樣可以對準嘅呢個位。好，到個半字，陪伴嘅伴。咁因為個伴字咧係個企人邊比較闊啦，然後個伴字比較窄嘅。我哋要調翻轉頭嚟做，因為你會望到個陽字係好闊、好肥嘅字，其實個伴字咧一樣啫嘛，所以企人邊寫矮，寫窄。然後寫長啦，係咪？然後我哋就亦係垂直一筆寫直佢就得啦。個半字差唔多咁寫啦。黃字你可以睇翻字帖啊，黃字一定係扁嘅字嚟嘅。咁咧，如果你寫高嘅話咧，就係另外一隻字體。如果你係諗住寫高佢個黃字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寫厚翻少少啦。呢個我哋會話係寫高嘅黃字嚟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係寫翻我哋本身字帖嗰隻黃嘅話咧，佢就會大概寫成咁樣。咁中間個環可以輕翻少少啦，然後你就會望到個環畫好長啦。你都會望到我哋有時會係一邊長一邊短嘅。咁你望到呢兩個黃字嘅差別。個裙字咧，你寫嘅話都係你嘅豎心邊會比較闊啦，然後個君字咧就炒咗落去下低，係咪？你應該有印象嘅呢個位。豎心邊咧，我哋都係唔係豎心邊？呢個應該係衣字部，對唔住。衣字部嘅話咧，一樣都係比較矮嘅，其實。呢兩點你可以交代翻清楚，一撇一點 ，OK。我 feel 到唔係好有少少唔係好敢寫佢嗰兩點。咁呢個君字寫翻正佢就得㗎啦。我哋唔使特登話炒到去個底度都 OK 嘅，其實都就咁寫係咪？咁比較正方又得啦。你中意佢比較長都得嘅，其實。係咪你望到好長啦？然後我哋對準裙字 OK，兩隻都得嘅嘢就係兩撇水平。第一撇係咁樣啦，係咪？第二撇我哋亦都係水平嘅。咁你一環中意高啲又得，低啲又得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會話唔好炒太入，亦都唔好炒太出。喺呢一個 range 裏面呢，個女字都係正常嘅。咁我哋只要確保佢個交叉位中間咧，其實個女字望落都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裡面嚟嘅。咁所以咧就講到呢度先。